嗨，各位，我向你介紹自己啊，我係一隻駱駝，我個名叫雲駝駝。喺我一生人入面呢，都做過好多勁嘢噶。不過我記得最勁嗰次呢，就係我曾經載過一個都幾重噶，我記得佢個名好似叫摩西啊，一個老人家上西乃山。我一步一步好慢好慢咁樣行，我感受到呢個老人家嘅呼吸都好沉重，好似佢喺度諗緊啲乜嘢咁。我都喺度諗，我唔止一次帶你上嚟呢度噶啦，你一次又一次上嚟。其實點解你咁中意西乃山呢？上面乜都冇噶喎。於是乎呢，我好好奇，我載咗佢上去之後，我一直偷偷地跟住佢，我喺側邊度望，我見到啦，我真係見到啊，好神奇啊！上帝同佢講嘢啊！呢個摩西係咩人嚟噶？我哋駱駝都唔可以有上帝親自同我哋傾偈啦！上帝唔係咁樣同我哋傾偈噶嘛？但上帝咁樣同你講嘢喎，哇！我諗呢個摩西伯伯一定係唔簡單噶啦。咁我聽下上帝同佢講咩啦？好犀利啊！我見到上帝整咗2塊石碑啊，上面有嗰個咩啊，叫做咩1、2、3、4、5、6、7、8、9、10。我聽佢哋講咧，呢個叫十誡啊。啊，我明白啦，原來每次摩西伯伯要我載佢嚟呢度，就為咗同上帝傾偈。每次摩西同完上帝傾偈之後咧，心情都係好特別嘅。可能一路落山嘅時候，佢喺度諗，跟住要落到去點樣同啲群眾講，上帝同佢點樣講呢？哎呀，原來呢個伯伯嘅身份咁特別嘅，我有機會可以載到佢上西乃山幾次，我覺得好光榮啊！雖然我個名叫雲駝駝，呢一世成日都雲駝駝，但係我曾經載過呢一個叫摩西伯伯上西乃山，又將上帝嘅話語由呢個摩西伯伯帶到佢落山，送俾啲人民，我覺得自己都幾勁噶，所以你唔好睇小我雲駝駝，我係一隻不一樣嘅駱駝，因為我曾經載過摩西。我雖然雲駝駝，但係我呢一世人一啲都唔雲駝駝嘅。13個聖經地點，13位聖經人物，13件聖經事情。乖乖 Anthony 同你去到事發現場，重組當日事發經過，一個另類嘅旅遊節目。事發現場。唔該晒雲駝駝，又輪到我哋出發啦。我哋係事發現場嘅節目主持人，我係乖乖，我係 Anthony 啊，大家好。係啦，咁啊講開雲駝駝咧，佢就爆咗個秘密啦，話佢在呢個即係摩西上西乃山嘅，但係其實聖經冇寫嘅，摩西認唔認噶？咁啊，就雲駝駝嗰時就即係有時講啲嘢，大家都唔好知。不過咧，聖經裏邊咧就。摩西佢臨尾因為降咗10災啦，咁就即係臨尾啊法老王，你哋快啲走，快啲走，咁咧就其實佢送咗好多嘅叫做話金銀珠寶啊，等佢哋走嘅。咁當然我絕對相信一定係有駱駝嘅，因為駱駝喺嗰陣時係一個好重要嘅運輸工具。咁所以成個叫做話以色列嘅團隊裏邊咧係有駱駝嘅。咁但係就摩西佢上西乃山咧就冇記載嘅。
係咁，即係究竟佢有冇騎駱駝？我哋要遲啲嚇揾日係約到摩西飲茶，即係大家去到嗰日約到摩西飲茶，問下佢先知喎。呢個可以嘅，睇到時佢係飲latte定飲乜嘢啦。係，不過摩西好忙嘅，未必睬你，所以個個都係要約佢飲茶。咁咧就上西奈山咧，其實就而家上咧。都係兩條路嘅，一條就係你自己行咯，一個就係騎駱駝嘅都係。咁一陣間我哋再講多少少啦。咁我又做翻老本行啦，都俾大家知道。其實頭先阿 Grace 佢講阿摩西上西奈山或者佢領受十誡嗰度啊，呢個西奈山其實喺邊度咧？咁而家我哋就傳統上都相信咧，呢個西奈山咧，或者聖經叫何烈山咧，佢就喺呢個西奈半島嗰度嘅。西奈半島都好獨特，佢係埃及嘅國土。埃及其實佢主要國土係喺非洲嗰度嘅噃，東非嗰邊啦。但係佢喺即係非洲嘅右邊嗰度咧，嗰個西奈半島其實係屬於亞洲嘅。咁你話個西奈半島幾大啊？好得意喎！佢真係同以色列咧，佢大以色列少少，或者用香港比較咧，佢就整個西奈半島咧就係大香港就叫做22倍到啦。咁就咁佢嘅地形好得意嘅，就係東北面咧，其實地中海嚟嘅。OK， 咁就佢跟住佢半島啊嘛。咁佢嘅兩邊咧，等於我哋九龍半島兩邊咧，其實就紅海嘅北面兩個丫叉咁樣嘅。咁嘅西面嗰度咧就係蘇伊士運河嗰度穿出去。咁另外個右邊嗰個丫叉咧就係呢一個如果喺以色列嗰個最南咧就叫做以拉他，咁係呢一個叫做約旦最南一個叫阿加巴，咁兩邊係即係對住嘅城市嚟嘅。咁就如果我哋而家叫做去西奈山咧，就一般如果我哋話淨係去西奈山咧，嗰個採取嘅途徑都係咧喺以色列咧一路去到最南嘅地方。頭先我講嗰個地方啦，以拉他啦。咁喺以拉他過少少咧，有一個叫做塔巴嘅邊界嚟嘅。咁就喺嗰度過啦。一般我哋如果去咧，就會大約4點到啦，就去到呢個邊界。咁跟住就搞半個鐘啊，都唔好耐嘅啫。嗰啲海關嘅問佢嘅事情，就會上翻叫做埃及幫我哋安排嘅旅遊車啦。咁就再行多，你當3個鐘頭咯。就會去到咩咧？西奈山腳，我哋就喺嗰度咧，就即係食個晚餐啦。因為你去到成8點噶啦，咁跟住咧，但係對唔住，你唔好諗住即刻瞓覺，佢會叫你瞓覺嘅。不過佢加多句話，11點鐘有人敲你門噶啦，就11點鐘夜晚就要咩？起身，跟住咧就係坐好短嘅車嘅路程咧，就去到就係西奈山腳。就行一段路仔，就去揀駱駝。因為一般嚟講嘅話，如果你自己行上個山咧，都要3個鐘咪辛苦。咁就一般我哋都提議啲團友咧，就係上嗰時咧就坐駱駝。雖然我哋有嗰個叫中東沙士嘅擔心，但係你唔好忘記嗰時係深夜喎。咁你行上去咧。都幾真係暈陀陀嘅，暈陀陀冇錯啦。咁所以我哋都做足防禦措施啦，戴晒口罩，咁就唔好周圍自己摸嚟摸去咯。咁咧就騎駱駝咧就係上山嘅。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埃及咧，當時其實即係埃及長期都係有黃色啊定係紅色嘅旅遊警示噶嘛，即係佢係有時黃有時紅咁啊嘛。咁其實佢長期有嘅好似係，咁就我當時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埃及嘅時候咧，就係騎駱駝上西奈山。但係我哋當時本來一個日嘅行程咧係好快嘅，但係因為就係因為嗰個驚唔安全啊，所以有啲旅遊警察為我哋開路啊，我哋跟住架警車行，所以我哋係兜咗路咧，係明明幾個鐘我哋行咗成日嘅，即係去到好夜先至。我相信嗰時你去嗰時咧，就可能係個治安係。冇而家咁好嘅，而家好咗啲。咁坦白講，我哋即係真係以翻團友嗰個安全為重要。咁其實我哋係有一段時期，我哋都唔安排去埃及嘅，一知道嗰段路咧唔係咁安全。咁而家我哋去咧，就係我哋回程嗰陣時就有警察嘅車咧跟我哋一段時間嘅。咁我相信就係佢哋都，你知道佢哋入去叫監控㗎嘛？係。可能嗰笪地方可能係比較係
如果有事發生咧，會嗰笪地方嗰段地方所有警察護航。不過係回程嗰陣時，係因為埃及係好多旅遊警察噶嘛，就算你行嗰啲街啊，都係一路好多旅遊警察喺度巡噶嘛。咁啊，但係嗰陣時我哋騎駱駝個感覺都幾深刻嘅，因為你個感覺係點樣啊？因為咧嗱，嗰啲駱駝咧，我唔知你有冇留意望真嗰隻駱駝啦。嗰啲駱駝係嗰啲樣係笑眯眯，其實佢根本係咁嘅樣嘅，隻都係咁嘅樣嘅。但係你覺得佢好似喺度笑緊咁噶？我唔知，我覺得佢幾迷人嘅。啊，講開嗰隻暈陀陀嘅駱駝，我估阿摩西都係行路上去嘅。因為點解咧？我嗰次咧騎，我上一次騎咧就係2年前。坦白講，我都係2年前，嗰時係第一次去。而家我早過你喎。我唔知，所以我問你嘅感覺啦。我騎咗一陣間咧，因為隻腳咧未試過咁樣擘開一個位咁耐，即係我啲肌肉係唔慣嗰啲位置啊。我中間我行咗一段時間咧，我頂唔順啊。即係有啲暈陀陀係咪？係啦，但係咧，咁我又見啲團友，仲有幾個女孩子喺我附近，佢哋冇嘢喎。我就覺得如果我出聲話停一陣間咪好瘀，咁我終於係咩咧？一路捱咗上去嗰個叫做咩 Camel Station， 即係話我哋要落要喺個駱駝度落嚟啦。你問我咧，呢個騎駱駝都唔好受，不過有啲人教嘅。其中一樣嘢你自己會咁 tense 啊，係咪？就因為咧你自己有少少咧就驚，你譬如話咧佢有你知嗰個駱駝啦，佢前後都有個木柱仔噶嘛，俾你咁樣去咩噶嘛。其實咧你應該輕鬆啲唔對，你越緊握住佢咧，你成個人都緊咧，你會啲肌肉又好唔好？咁你稍微輕鬆少少。其實啲駱駝咧，佢哋係好咩嘅，好 nice 嘅，好 nice， 同埋佢哋咧就即係叫做佢哋好熟悉啲路嘅，因為行咗咁多次。咁所以調轉嘅話咧，你自己放開啲咁多咧，我相信冇咁攰啦。不過嗰次我真係好辛苦。嗱，我唔知你有冇騎過馬啦，因為我本身係即係我唔係淨係帶嗱，你就聖地專家啦，我係帶全世界各地噶嘛。咁即係我好多年之前啊，已經去內蒙古騎馬，係騎幾個鐘嗰啲。咁你知騎馬同騎駱駝分別係咩啊？馬啊行得快啦，即係佢唔係佢程差唔多半行半跑咁滯啦。你騎完馬之後，好多人包括領隊團友好多劈痛㗎喎。嚇，唔好講墮馬啦，其實騎馬正常你冇墮馬都劈痛㗎喎。咁所以你騎完馬之後騎駱駝咧，就覺得駱駝係一個龍椅嚟㗎啦，已經係好舒服㗎啦。係啊，去到嗰個 Camel Station 咧即係駱駝嗰個站啦嚇。咁嗰次你有冇再行上石級啊？哦，咁梗係要上去啦，因為你上到好似話750級石級嘅喎。我覺得嗰次咧就我唔知你嗰次有冇人去提醒你哋啦。就佢就話咧你記住，因為啲中間咧即係我哋騎駱駝上啊嘛。咁之後就行上去啦。佢話咧，如果你攰咧，就一定有人幫你嘅。係因為當你行嗰陣時咧，身邊就有嗰邊嘅地道嘅貝都因人咧。佢哋隨時願意去幫你嘅，但係當然咧，幫你係有代價嘅。佢例如就係話，譬如佢將個手整出嚟，你掂一掂佢嘅手咧，係掂一掂啫。呢個係個 service，佢要收你錢噶啦。咁佢提醒我大家有咩咧？你如果真係需要佢幫你咧，你佢嘅手整出嚟咧，你就掂佢嘅手。即係等佢即係掹住佢嚇，因為你一掂到佢嘅手咧，你就要俾錢嘅啦咁樣。咁所以嗰次我去嗰陣時咧，就啱啱有個團友咧，佢就之前咧就整親隻腳，咁佢臨尾咧都要嗰位貝都因嘅朋友咧幫佢手，一路咁樣拖帶住佢咁樣行，佢好堅持行到上頂。咁嗰啲貝都因人會唔會開天殺價㗎？定係有價目表㗎？都有公價，即係拎隻手出嚟就10美金，拎埋隻腳出嚟就20美金咁㗎。都有公價嘅。咁但係最得意就係嗰啲貝都因人咧，個名都一樣嘅，全部叫夏 BB 㗎。佢費事你到時一間叫做咩啊嘛？我哋叫咩啊？即係 Sweetheart 啊嘛，抵到佢嘅底啊嘛。Sweetheart 歌都唱咩夏 BB，夏 BB 咁嘅喎。咁即係佢哋係啦，即係如果你有時去啲阿拉伯嘅國家咧，即係因為其實全世界有22個國家係講阿拉伯話噶嘛。
你去到啲講阿拉伯嘅國家咧，咁佢哋有啲人都唔想話俾你知佢個名，就話俾你知佢個名叫哈比比咁樣啦。講頭先你話係摩西喺嗰度就領受10誡啦。其實我自己都有時同啲人講噶，如果大家啲人咧，你留意啲猶太人咧，有可能覺得佢哋好特別。佢哋特別可能佢哋嘅服飾啦，佢啊特別在佢哋有守安息日啦，又特別話佢哋有個3個大節期啦，逾越節啊、五旬節啊，同埋呢個叫住棚節，佢哋守啦。有啲人就係咁講啦，其實佢哋係叫做話主後嘅500幾年叫亡國啦，咁真係離開個聖地俾羅馬去驅除佢哋都成叫2000幾年嘅。點解佢哋喺咁多年之後都仲係守呢啲？當然唔係全部人啦，但係都唔少群體咧，都係守緊呢啲喺聖經裏邊叫佢哋做過嘢嘅。咁我自己係察覺嘅吓，都有人提醒我啦。同聖經就係呢度喺西奈山發生嘅事咧，有關係嘅。因為喺聖經裏面記載係咩咧？第一係神揀選摩西帶佢啲百姓離開埃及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上帝咧就想嗰啲百姓咧聽摩西話嘅，信任摩西嘅，所以聖經裏邊有記載係咩咧？神話咩咧？你帶你啲百姓嚟，我就同你傾偈。即摩西同摩西咁講啊，即係或者話神同摩西係傾偈嘅，咁讓啲百姓咧。去乜嘢？咁講完呢句說話咧，就叫3日之後咧，就叫啲百姓乜嘢咧？聚集晒喺西奈山腳下。聖經個講法就係話咧，摩西率領啲百姓咧出營迎接神，都站在山下。摩西說話，神有聲音答他。咁我想講係咩？重點嘅係咩咧？所有嘅以色列人都喺在場嘅。咁如果大家又留意翻聖經裏邊咧，就算喺我哋叫耶穌之後嘅新約聖經咧，嗰啲彼得就算保羅史提反，佢哋講啲嘢啫，佢哋會由乜嘢啊？由亞伯拉罕開始講起，由摩西開始講起嘅。咁點解佢哋咁講咧？係因為所有人都見到乜嘢啊？上帝喺度啊！咁所以乜嘢？嗰啲老豆咪同阿仔講咯。講翻呢啲事咯，阿仔咪同佢個仔講咯，咁所以係咁樣一代一代咁去講嘅話咧，因為佢哋係慣咁講嘢嘅，咁所以係咩咧？到佢哋就算亡咗國，佢哋呢啲嘅事情依然喺佢哋嘅腦海裏邊。而家猶太人都係好遵守律法噶嘛，咁但係可惜就猶太人入面即係接受耶穌嘅就唔係好多，但係佢哋咧好得意嘅，猶太人就算信耶穌都唔叫自己做基督徒嘅，因為佢覺得基督徒係外邦人嘅名稱啊嘛。係啊，佢哋叫自己做係即係接受耶穌嘅猶太人啊嘛。咁但係埃及呢個地方好特別嘅，特別就係在喺阿拉伯國家嚟講咧，埃及算係多基督徒嘅。係啊，係啊，係啊，同埋好得意噶，因為我去過埃及幾次啦，咁嗰度啲人咧，佢哋好似感應到嘅，即係感應到你係基督徒，你係穆斯林，即係佢哋唔使問嘅，即係例如我同埃及導遊傾偈咧，佢真係唔使問嘅，佢就話佢哋係基督徒，佢感應到嘅，跟住你真係去問，即係唔知佢點樣去感應到，但係佢哋真係睇得出，甚至佢哋識得分，佢哋知道佢哋係基督徒啊，定係穆斯林，好似係兩個陣營咁樣嘅。係啊，我諗佢哋我哋去嗰邊嗰啲叫做埃及嘅，佢哋都要提供個導遊俾我哋，咁都係基督徒嚟嘅。咁呢個基督徒咧，佢就我哋回程嗰時，佢同我哋分享，讓我哋全車都好感動。佢話咧，佢其實係可以一家人咧去倫敦住嘅，但係佢話佢選擇留翻喺埃及，真係需要，因為佢覺得佢要同佢啲叫咩啊？國民喺埋一齊，雖然地方都係好動亂，同埋就即係有時佢哋因為佢用佢哋發生叫做話嗰個政變咁樣咧，成個國家個經濟好差，所以佢都話佢哋好想多啲遊客咧能夠去到，讓佢哋咧嗰個經濟都有改善。
埃及真係需要即係多啲基督徒去關注啦。咁啊，佢哋好興賣嗰啲係嗰啲香精啊、精油啊，即係佢哋好得意嘅喎，即係佢哋好多啲精油咧係溝埋做好多唔同嘅配方咧嚇，咁都係佢哋專賣，同埋佢哋嗰啲沙畫。嗰啲即係嗰啲叫宣，即係嗰啲叫宣紙啊！喺啲上面畫嗰啲畫咧，都係佢哋嘅特色嚟噶嘛。係啊，我諗我哋如果去西奈山咧，我自己都想有啲提議就俾當然啦，我諗如果你上西奈山咧，如果你係有信仰就比較好。點解我咁講咧？因為你上山嗰段路咧，其實係黑掹掹嘅，咁你可以睇咩咧？睇星星，但係你唔係咁望住個頭咁樣。望2個鐘噶嘛，明唔明啊？咁所以如果你係有一個信仰，你睇翻起聖經喺西奈山上發生嘅事情咧，你做個聯想咧，咁你會好啲。咁另外咧，我就好難忘咧。其實咧，因為騎咗咁耐，好似我哋腳好攰啦。一落完咧，哇！嗰個駱駝站嗰度咧，一有 coffee 飲啦，另外有杯麵噶，哇！我覺得個杯麵好好食，因為好攰好耐。咁跟住我哋又幾用力啦，行750級嘅石級去到個頂咧，咁跟住咧，其實都要等都可能2-3個鐘先睇日出。咁但係當個日頭慢慢出咧，一來好靚啦，你就真係可以睇出咧，哇！嗰時係你即係咩啦？影相嘅時候啦，影個日出啦，影成個山脈啦，你見到係乜嘢啊？山之後又有山，山之後又有山，嗰啲山勢咧都好靚。咁啊睇到咧，真係嗰個叫做創造嘅偉大。係啊，所以我行山嘅時候，我領悟到一樣嘢就係咧，你成日望住你嘅目標啦。即係諗住想行去嗰度啦，你估唔到，即係以為嗰個係山頂，你行到嗰個先發現原來後面仲有個仲高嘅。咁即係你喺你呢個角度睇，其實你睇唔清楚前路，因為你淨係見到你眼前嗰個山啫嘛。但上帝喺上面睇落嚟，佢先知道我哋一生嘅藍圖咯。冇錯。所以有時你掌控，我哋都未必掌控到，因為我哋眼光有限，係咪啊？我哋雙手嘅力都係有限。咁啊，但係有一樣得意就係咧，我即係除咗係帶香港人啲聖地團，即係特登去嗰度之外咧，我都帶過啲大陸人去埃及噶嘛。咁其實開羅大學咧嘅中文系都好犀利嘅，即係埃及係好多識講普通話嘅導遊噶。咁但係咧好得意就係咧，埃及嘅導遊咧我諗好多即係都係穆斯林啦。咁就佢哋咧講嗰段歷史咧，係用可蘭經嘅角度去講嗰段歷史嘅，所以你去埃及你都要諗清楚你跟緊邊個去，因為佢哋例如喺伊斯蘭教入邊耶穌佢哋好尊敬，因為覺得耶穌係先知嚟噶嘛。不過穆罕默德勁啲啫，係佢哋覺得耶穌係同呢個摩西亞當一樣係先知嚟噶嘛。冇錯，佢哋咁睇法嘅。係咁，所以如果喺個埃及導遊面前，你話耶穌係神嘅兒子咧，佢哋又會覺得好反對咁樣嘅。呢個我哋自己都要小心啦。不過先係講開話咧，喺西奈山嗰度咧就一山還有一山高，都係嘅。但係我又有機會同大家又分享下，有啲嘢係一山還有一山低嘅。咁啊，希望期待下次見大家啦啊！拜拜。